其實納指係一個好靚嘅一個走勢嚟嘅。嗱，咁納指咧佢咁樣衝咗上去咧，咁而家我嘅睇法咧就應該係會先睇呢一個位置先嘅。係啦，咁納指用中線嚟講，我覺得佢會上到26,600啦，咁應該仲有300-400點嘅空間上嘅，咁所以佢有300-400點空間上咧，我哋 TQQQ 咧又可能仲爭3-4%，仲有空間上嘅。對於我哋玩短炒嚟講咧，我就唔想買入太過多嘅股票嘅，即係可能5隻已經係即係短炒嚟講，我覺得3-5隻已經係夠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玩短炒玩圖表嘅咧，其實就唔使買太多嘅，因為睇唔晒嘅。我覺得上個禮拜都同大家講黃金危險啦，跌完落嚟之後繼續跌啦，係啦，你可以睇翻我哋一個禮拜之前嘅直播，其實我話呢度做過三角形喎，然之後跌落嚟就會跌啦一段啦，咁啊其實而家都跌咗一段啦。黃金我就暫時係睇反彈多過見底嘅，係啦，暫時呢啲圖係反彈大於見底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講我哋嘅主題啦，就係美股就創咗新高啦。有幾隻即係其實我哋今日主要講嘅就係 M7 為主啦，即係納指最大嗰幾隻成分股啦，因為佢哋真係跑得好犀利啦。咁我哋有乜嘢要部署啦？部署咗啲咩機會啦？係啊，其實我哋上個直播我都有同你哋講我買咗啲咩，我哋都即係前期第一注我已經買翻㗎啦，係啦，咁啊你哋 title 見到嘅就係我哋今日會主打講嘅啦，因為英偉達又創咗新高，咁所以我哋就係揾機會睇下咩位置可以唔夠貨嘅加倉，係啦，咁啊今日值唔值一日？點樣我哋做呢會比較合適啦？咁啊，以上嘅都係我個人嘅策略啦，因為每個人嘅 trade 嘅方式都唔一樣啦，咁所以有機會你哋嘅策略係唔同嘅，咁所以以我嘅策略去同大家去做分享啦，好冇？其實我想讚一個同學，我哋自己一個同學呢，係啊，我哋個馮同學超勁啊，即係佢咧呢兩日呢。佢係炒黃金喎 ，OK， 係啊，黃金你見到呢排其實都跌得犀利啦，係咪 ？OK， 黃金咧其實你哋可以望下啦，其實都跌咗一大段浪落嚟啦，係咪？由高位跌落嚟，跌咗落嚟啦。佢自己嘅 trade 咧，佢呢兩日入邊咧，即係27號同28號咧，佢係自己學咗我套技術之後咧，每一日都賺幾百到1000蚊美金以上。你見到佢呢個係27號嘅 trade 啦，27號嘅 trade 啦，27號嘅下晝 trade 啦，4點鐘呢個就係10點鐘啦，然之後呢度就係28號嘅5點鐘。係啦，咁啊佢兩個戶口添嘅，咁樣就賺咗幾皮嘢啦，咁啊非常之勁添啊，係啦，咁啊除咗啲穩定啲嘅，即係除咗短炒之外咧，我哋有啲同學做跟咗我揸咗 TQQQ 啦，嗱，因為我哋其實我上個禮拜我已經揸翻啲納指嘅嘢噶啦，咁啊到而家其實差唔多有9% 啦，幾日入邊嚟講，咁所以 touch 都 OK 嘅，都唔錯，因為我暫時個倉較為大啲嘅就係。因為咁講嘅，我本身唔係好夠貨美股嘅，咁啊所以我一次過就買大少少嘅 TQQQ， 咁啊揸咗入去啦，係啦，咁啊所以而家暫時有9% 盈利就 OK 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諗咩位置可以再加啦，點樣嘅情況會加啦，或者揸到咩位置先至係我哋想要嘅嘢嚟嘅，我哋要諗呢樣，第一咩位置加倉？咩位置係我哋嘅目標價？係啦，跌落去咩位我哋要止蝕平倉、止賺平倉。其實我哋諗呢幾樣嘢嘅啫。咁啊，我哋首先就從納指開始講起先啦。納指開始先啦。嗱，我哋揸咗 TQQQ 啦，咁所以納指升咧，我哋都賺得唔錯啦。咁所以嗱，以成個圖嚟講咧，其實納指係一個好靚嘅一個走勢嚟嘅。非常之靚嘅一個走勢嚟嘅納指嚟講 ，OK 嗱，咁納指咧佢咁樣衝咗上去咧，咁而家我嘅睇法咧就應該係會先睇呢一個位置先嘅。係啦，咁納指用中線嚟講，我覺得佢會上到26,600啦，咁應該仲有300-400點嘅空間上嘅，咁所以佢有300-400點空間上咧，我哋 TQQQ 咧又可能仲爭3-4%，仲有空間上嘅，因為嗱我哋110蚊買入啦，我哋就咁睇呢度啦，我哋係 TQQQ 買入咗110蚊買入啦，咁啊你哋可以見得到嘅 ，OK 嗱咁
咁啊呢個係我會即係你成為咗我嘅學員，我就會同大家講噶啦。OK 嗱，咁啊110蚊買入就係其實呢個位啫嘛，一突破嗰陣就做啫嘛。OK 呢個位置就一衝上嚟，而家其實已經係10% 噶啦，差唔多有10% 噶啦。咁都係幾日嘅。咁當然你話冇Nvidia 升得咁勁啦，咁當然嘅，因為呢一個係買緊指數嘅波幅啊嘛。但係我係安全地賺到呢個波幅咯，咁所以大盤就一路向上升㗎啦。我認為咁，所以喺呢啲時間，我覺得美股已經之前咧，我係咁樣跌落嚟咧，我認為美股係相當危險啦。然之後震完之後，佢上翻嚟之後咧，回落嚟跌唔穿呢個支持位咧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望納指應該係咁講，我哋用納指講會好啲。嗱，佢咁樣大跌落嚟，我覺得好恐怖啦。OK，咁所以我就離場啦。然之後震盪嗰陣，我係冇做任何嘢嘅。佢升上去嗰陣咧，我都冇做。回落嚟嗰陣，我見佢跌唔穿喎啲位。跌唔穿，然之後開始有陽燭嗰陣咧，其實我就開始部署翻美股啦。咁啊，所以美股而家都開始見翻啲倉啦。咁啊而家都仲有一部分現金喺度嘅，咁仲有好多空間俾我加倉嘅。咁啊我而家大概仲有50%倉位可以加嘅，係啦，50%倉位可以加嘅，即係而家半倉左右啦。咁所以我都揾位加㗎啦。咁我一陣都會同你講有咩股票問啊。咁你哋問股票嗰陣，我又睇下大家嘅圖啱唔啱啦。如果啱嘅，我都會加，因為其實我呢幾日我都加咗好幾隻嘅股票啦。其實之前嘅 Google 啦、Microsoft 啦，我最近睇下買咗啲咩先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買咗好幾隻咯，唔係好多嘅，買幾隻啦。買咗 Tesla 啦、波音啦等等呢啲我都加少倉 ，Intel 啦。係啦，呢啲我都有做翻倉嘅，咁望埋 Intel 先，係啦，我哋 Intel 喺呢個位做嘅，咁少少利潤啦，而家 OK 嘅，係啦，呢啲位做咯，5-6% 啦，暫時 Intel 嘅話就Intel 就係呢個位做嘅，就係升穿回調落嚟嗰陣就齋嘅，咁所以暫時美股我都係睇大漲小回噶啦，咁係睇加邊幾隻股票嘅啫。嗱，其實市場上而家有好多機會嘅，但係對於我哋玩短炒嚟講咧，我就唔想買入太過多嘅股票嘅，即係可能5隻已經係即係短炒嚟講，我覺得3-5隻已經係夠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係玩短炒玩圖表嘅咧，其實就唔使買太多嘅，因為睇唔晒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反而你話玩長線係啦，計估值嘅，我覺得玩10隻我都覺得係 OK 嘅。但係短炒就3-5隻其實已經夠㗎啦。所以你哋都唔使話太過分散。如果你話我覺得玩3-5隻比較危險喎，你就好似我咁咯，玩大盤嘅 TQQQ 啊、QQQ 啊、VOO 啊呢一啲咧，其實就啱㗎啦，即係 VOO 都 OK 嘅，我覺得，即係買呢啲啫嘛。咁你就安全地揸美股咯。Nvidia 咩位置可以加1196有貨？我嘅英偉達咧就比我想象中升得快咗。其實因為我係諗住等多一陣我先加，即係佢呢一度。其實我琴日我諗住係佢回一回我就加㗎啦，但係佢連回都冇回，直接衝上去，所以就冇咗個加倉嘅位置啦。係啦，咁我買入去 TQQQ 咧，其實就係英偉達呢個位置嘅，咁所以我嗰一陣就揀咗大盤啦，就冇揀個股啦。咁所以而家呢啲位置你一定要等佢回嘅，你唔回你買唔到貨嘅呢啲圖。買唔到嘅，你知道佢係一個好強嘅圖，係啦。如果你有貨嘅，咁當然你就唔使走住啦，亦都唔使驚住啦。咁唔使咁快 take profit 嘅。但係冇貨嘅話咧，我冇貨嘅話咧，我就等佢震多一陣我先做啦。你見到佢一掂翻10天線啊，呢啲10天20天線呢啲位置咧，你等佢總有機會掂翻10天20天線，即係好似呢啲圖咁樣爆上嚟，佢總會掂一掂10天20天線嗱。你見到我哋之前啦，真衝完上去。收慢掂翻10天線，你哋咪喺呢啲位做咯，可以係咁樣諗法嘅。咁所以如果有貨嘅就係英偉達就可以 keep 住先嘅，係啦。咁揾機會先加，但係而家唔係一個啱嘅加倉位置啦。咁我哋可以留意短線會唔會去翻10天20天線呢啲位置啦。嗱，反而你話會唔會落翻支持位，我就覺得有少少保留嘅，因為佢個勢好強咧，我就唔認為佢咁快可以落翻10天即係落翻支持線嘅。咁所以我首要嘅位置就先望10天線先咯。嗱，Facebook 咧，你會見到佢係一個向下趨勢啦。其實佢呢個位置未有一個一浪高於一浪嘅形態出嚟嘅，但係咧佢其實有少少叫做開始轉勢嘅樣啦。首先就係咩咧？呢條支持阻力線就係
784蚊咁上下呢個支持阻力線啦，其實佢已經上咗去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哋買我哋如果留意 Facebook 嘅諗法，其實係有少少追落後啦。咁所以你見到佢震緊嘅。OK， 你見佢震緊嘅呢啲位置，你睇下會唔會震落嚟呢啲位置踩翻住，係啦，企翻穩呢啲位置咧，其實就可以做噶啦，係啦，最好就掂翻10天線先，係啦，掂翻10天線會好啲嘅，因為而家係啱啱第一支陰燭嘛，咁所以你見佢挨落去掂翻呢啲支持位咧，落翻去可能係784蚊咁上下咧，我會覺得係更加靚嘅。好嗱，TEM 嚟講咧，呢個圖咧就尷尬少少，因為啦呢度啦咁樣一個咁樣一浪低於一浪啦，然之後呢度有一支咁樣嘅燭衝穿10天20天線嘅，但係呢一支燭咧佢之後即刻收翻落嚟，再做咗一支十字星，咁所以而家我覺得未有一個合適嘅時間嘅，因為佢未有一個真係好靚嘅一個成交增加嘅突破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去留意呢隻股票咧，咁你就睇佢呢啲位置會唔會再向上升穿翻條 trend line 線，我覺得會好少少，因為而家個樣係未係一啲靚嘅 set up 完成嘅。咁而家可能啲大型納指成分股靚嘅話，我哋做嗰啲會好少少啊，因為而家納指其實都0.5%，即係我哋 TQQQ 賺緊大概今日都賺緊1.6至1.7%啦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唔錯嘅盈利嚟㗎啦。嗱，咁 TQQQ 我哋望下先，因為我哋有貨嘅就會即係跟班足俾啲同學仔望下先。OK 嘅 TQQQ 即係咁樣上嘅話，我哋呢啲位買啦，咁所以你哋如果唔想錯過我哋我哋群組入邊嘅 share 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群組入邊嘅 share 咧，咁啊千祈唔好錯過我哋嘅免費分享會啦。嗱，我嘅分享會咧，咁啊會教你我嘅其中一套嘅技術啦，係啦，咁啊亦都會好快速俾你知道期貨係啲乜嘢嚟嘅，炒圖表係啲乜嘢嚟嘅？嗱，我嘅技術分析咧，其實有個好處會教你啲咩咧？就係淨係 focus 喺個圖表度，幾乎你係唔使睇任何嘅金融消息啊、新聞數據啊、經濟數據啊、咩 CPI 公佈啊、會唔會打仗啊？呢啲其實完全係圖表，我哋已經可以解釋得到啊。咁所以其實我係一個較為容易去學識嘅一個叫圖表嘅一個方式，所以你哋真係唔好錯過我上面有個 QR code 啦，我嘅 QR code 喺上面嘅，有個免費分享會啦 ，OK， 同埋下面有一條 link， 咁啊同大家去再教一教大家點樣去運用呢套技術啦，好冇？嗱，我哋可以咁諗啦，嗱呢個 SOFI 呢一隻呢，你可以留意嘅就係睇佢會唔會踩翻住30蚊呢啲位置，因為佢呢啲呢係有少少升落嚟咁樣呢啲圖嚟嘅，我覺得係似係咁樣嘅圖嚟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做嘅話就係睇下佢會唔會挨翻落去30蚊2毫5毫呢啲位置挨落嚟掂翻，因為佢係呢啲升穿回測啊嘛。如果佢做回測呢，咁就一個好靚嘅位啦。但係你話呢個係咪一個真突破呢？以圖表嚟講呢，佢暫時算係嘅，因為佢升上嚟嗰陣呢，佢係大陽燭升嘅，大陽燭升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係等佢回落嚟嗰陣係可以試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哋可以留意下佢會唔會嗱，即係你話呢個圖佢會唔會繼續上？以機率嚟講呢，係傾向大機會係繼續向上升而破頂嘅。咩位置最值得入呢？我認為係踩翻條支持線會好少少啦。黃金走勢點睇啊？黃金嗱係啦，咁啊我哋上個禮拜都同大家講黃金危險啦，跌完落嚟之後繼續跌啦，係啦，你可以睇翻我哋一個禮拜之前嘅直播，其實我話呢度做過三角形喎，然之後跌落嚟就會跌啦一段啦，咁啊其實而家都跌咗一段啦，咁呢幾日咧做緊個即係我哋睇日線圖啦 ，OK， 我哋就咁睇日線圖。唔睇咁細層次啦 ，OK 嗱，咁啊你會見到係咩大跌橫行再跌落嚟啦，而家出支陽燭嘅，咁啊其實已經係跌穿咗20天線嘅啦 ，OK， 咁啊而家出支陽燭嘅，咁睇個圖咧，佢仲有少少空間上嘅，我覺得仲有少少空間上嘅，但係我認為係反彈嘅機會大嘅，係啦，即係一啲反彈嘅圖表嚟嘅啫，即係以日線圖，即係我覺得佢會呢度跌反彈阻力翻可能4050點咧。我覺得就會即係第一步咁樣睇啦，撞翻呢度先，然之後再望4050點有冇啲短期見頂嘅信號，呢個位置係有機會再跌多一下嘅，
係啦，有機會再跌多下嘅。咁所以黃金嘅話呢，我覺得而家唔係一個買入嘅時機嚟嘅，不是一個買入嘅時機嚟嘅。反而我覺得呢啲位置係睇下有冇空間反彈去做沽空嘅。嗱，我哋有個同學，你見到呢個位置咁樣跌落嚟啦，28、27號都係一個跌市啊，即係28號一個跌，27號一個跌市，28號又有一個跌市啊嘛。我哋就係有個同學非常之勁啦，佢自己做操作嘅，27號啦、27號啦、28號啦、28號全部都係做緊沽黃金嘅，係啦，咁啊做一個非常勁嘅一個唔錯嘅一個盈利啦，咁啊每日執2000蚊美金係非常之正啦，咁啊所以快啲就學識自己一套武功啦，係啊，咁啊其實跌市我哋都有好多嘅方向玩，升市我哋又有好多嘅機會可以做，咁所以就快啲去學識一套技術，咁啊去到任何世界一個地方係啦，錢揾錢係啦，倍發自己嘅回報就 OK 嘅啦。黃金我就暫時係睇反彈多過見底嘅，係啦，暫時呢啲圖係反彈大於見底。嗱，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我啱之前就係畫咗呢兩條線啦 ，OK， 佢升穿咗之後，佢有2日震喺度啊，而家冇得追㗎啦，呢個圖冇得追啊，真係要等佢再震落嚟先可以做嘅，即係你睇下佢會唔會嗱，呢啲咪係一啲 cup and handle 咯，我成日畫嘅圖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呢啲圖係非常之靚嘅圖嚟嘅，如果有貨就繼續 keep 就 OK 㗎啦，繼續 keep 啦呢啲圖，即係成個美股啲圖都非常之靚嘅，只要係大隻嘅話，咁所以幾乎你係諗邊一隻買嗱？當然隻隻都靚，你唔係隻隻都要買。我哋要諗係買咗邊一隻，或者我哋買嗰隻之後要點樣行㗎嘛？咁所以買唔晒㗎，你 keep 可能你揸3-5隻就 OK 㗎啦，我覺得係啦，即係唔好諗住隻隻靚，隻隻都揸就 OK 啦。好咁啊，所以今日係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又係講聲早唞啦，遲啲見，拜拜。